當男人遇上女人，同一個人結婚，未必等於你最愛佢，可能只係暫時冇其他更好嘅選擇啫。同一個人分開，未必等於你唔愛佢，可能只係一時衝動。呢個道理喺我最遇見第一個女朋友阿 May 嗰陣，我先深深體會到。咁啱嘅，好得你冇見啊！你好嘛 ？OK 啦，冇穿冇爛。你呢？我結咗婚啦，有2個小朋友。吓，係。咦，你先生我識唔識噶？唔識噶，係我公司以前係啲舊客戶嚟嘅。我嗰陣應該係同你啱啱分開，我成日都好唔開心，喺公司度做下嘢，又會忍唔住喊起上嚟嘅。有一次咧，佢啱啱開完會行過嘅時候見到，就好關心咁樣問我究竟發生咩事，又問我係咪唔舒服啊，咁話可以車我去睇醫生，就係咁咯。我覺得好感動，好耐好耐都冇人咁樣關心過我，甚至連你都冇試過。所以你就揀咗佢？都拍咗一陣拖噶，不過而家再睇翻嗰陣嫁都係嚟得太衝動。不過咁佢份人又冇乜點嘅，而且係一個好四平八穩嘅人咯，從來都唔會有啲咩驚喜俾你嘅。總之放工就翻屋企，出糧就交晒俾我，肚餓就會食飯，眼瞓就會上床，係一個生活規律到好似個時鐘一樣嘅人咯。咁我呢，你仲記唔記得係點啊？你啊，同你一齊嗰陣時候，其實真係好開心噶。不過唔開心嘅時候仲多。你從來唔會計劃一啲咩將來啊咁嘅。我同你拍咗拖3年，結婚呢2個字，從來都冇喺你嘅口邊度提過嘅。所以你哋同我分手？其實我嗰次都只不過係一時晦氣噶，講咗出嚟，估唔到你粒聲唔出，就咁樣接納咗。而我又因為唔想翻轉頭哀你咯，於是咪索性唔揾你咯。原來係咁。點知過咗咁多年，我最掛住嘅原來係你。阿 May 啊，不如你翻嚟我身邊啦。你知唔知你自己講緊乜嘢啊？我已經結咗婚噶啦，有2個小朋友噶。我知，我可以幫你手照顧佢哋噶。你連我都照顧唔到啊，仲點照顧2個小朋友啊？冇可能噶。但係愛情唔係淨係用口講嘅，係要用行動嚟表示嘅。你以前口口聲聲話愛我，但係就一啲都唔會用你嘅行動嚟去表示嘅。雖然我依然都好掛住你，但係我愛我啲仔女。如果我為咗自己，又將呢個家庭嘅幸福一手咁樣摧毀咗，咁我同你有咩分別呢？我愛我嘅家庭，就要用行動嚟表示。再見啦 John， 你保重啦，我走啦。阿 May，俾我陪你一搭車啊？唔使啦，喺我最需要你嘅時候，你都唔喺我身邊。今日我一個人可以噶啦，拜拜。